乜都得，玩咗先算啦啦打發，燒賣魚蛋碗仔翅，加啲辣椒和利是，甜品沙冰紫米露，埋尾咁樣啡。各位觀眾，肥瘦通勝我係家駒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再一次過到呢個旺角嘅 Moco 啊，係啦，嚟到我呢一度呢個電大喜屋，係因為據說咧，佢就好似近排轉咗新餐牌啊，多咗啲唔同嘅嘢食，所以就係啦，又過嚟試一試佢啦，我哋。落單。啱啱出嚟行咗個圈睇過啦，咁其實都係同以往嘅一樣嘅，咁就應該係佢即係 QR code 落單嗰度有唔同啦。我諗，咁佢又多咗呢個聖子王啦，係啦，咁我都係之前見到幾吸引嘅，所以先想話過嚟試一試。跟住仲有啲咩係多咗嘅？豆苗，其他刺身壽司方面咧，就應該係一樣嘅。有波籠喎。之前應該係冇波籠我記得。咁啱啱就落完單啦。咁佢啲聖子同波籠好似有啲吸引啊。佢燒蠔就基本嘢啦，係啦，都係嗰扎黐晒牙嘅炸蒜。我哋今次就集中可能即係試一試佢哋有啲新嘢。魚子醬嗰啲就唔試啦，魚子醬嗰啲都係啲爛鬼魚子醬。跟住我哋試一試個波籠啊，係有啲細隻嘅呢個 size， 但係入味食又 OK 嘅。睇落都有啲高。個波籠味道就偏淡嘅，但係可以掃就搭夠，而且佢食落去都唔悶，肉實。咁啊，跟住個瑤柱啊，瑤柱蠔油豆杯，呢個正常都唔會唔好食嘅，點整都好食嘅呢個。唔係淨係瑤柱喎，加咗啲金菇落去裝假狗喎，跟住就係呢個花膠海參瑤柱翅。上次我哋試咗個金湯花膠咧，咁食落係好張嘅，即係好唔真實嘅張。但係咁幾個佢個結度係啱啱好，而且味道都唔錯。
個其中一個重點啊，聖子，咁佢唔係啲聖子仔嘅，聖子王嚟嗰啲。味道都算鮮甜嘅，但係就蒸過籠啦。因為咧，其實聖子咧，唔好諗住佢大大隻咁樣。其實一般咧，如果你蒸咧，即係水滾起計蒸咧，3-4分鐘就已經夠嘅。咁佢除咗呢個蒜蓉啦，跟住粉絲咧，佢面頭仲另外加咗啲係XO醬啊。咁咬落去有啲蝦乾嗰啲。喂，佢哋個燒蠔同以往食落有少少唔同喎。我食得出個味道，佢另外加咗啲孜然辣椒粉喎。我記得以前應該係冇嘅喎，定係以前落得冇咁重咧？而家食落係更加有燒烤嘅味道喺度。泰式金不換炒蜆，其實係豉椒炒蜆，多咗啲啤嫂味。味道都係唔錯嘅，其實嗰啲中式嘢，啲熟食啊、小炒類都係 OK 嘅。跟住我哋試呢個係薯仔啊，薯仔一盒。呢碟咁嘅嘢，好似邊度啊？深水埗啊，係咪啊？長沙灣嗰邊咧，某個茶記咁啊，話佢自己原創噶嘛。跟住買到勁貴，調味都唔錯嘅，但係唯一可惜就係佢啲牛肉咧係揾酸辣粉揦過，食落個質感唔係一般牛嗰種質感，係要爽嘅啫。跟住呢個避風塘炒蟹啊！咁我見佢咧就冇咗嗰個鹽焗丸仔啦，咁你避風塘炒蟹基本上食落就真係冇高噶啦，出個味咪食啲肉。避風塘炒蟹個味道都 OK 嘅，係啦，咁佢亦唔會話太鹹，食落去有少少麻地啦，啲蒜香味咁樣。同埋佢都仲保持到個蟹肉咧，都仲係軟熟，有少少水分。我覺得呢個係做得唔錯。咁但係就冇膏咯，係咯。食蟹都係中意食膏多啲喎。咁新嘅嗰方面我係試得七七八八。咁再追加啲聖子食下啦。咁我另外又再追加咗龍蝦啦。咁我哋食完先，食完出去再講。好啦，食完出翻嚟啦。咁先講刺身方面啦。咁刺身壽司方面咧，都係一個以往平常嘅水準啦，係啦，一個正常合格嘅水準啦。咁又唔講得上好好，但係放題嚟講係 OK 噶啦，接受嘅。咁而熟食方面咧，就係我哋今日主要試佢啲新嘅嘢啦。咁其實味道啊，各方面都唔錯嘅。係嗰個聖子咧就煮嘅時間過咗籠少少啦，但味道係 OK 嘅。咁而且亦都試翻佢上次食過有啲熟食嘢啦，係啦。咁味道都係唔錯喎。咁佢係咪改咗廚師啊？即係可能轉身參考換咗個總廚，我唔知啦。咁但係個味道方面係的確好咗嘅。咁我覺得都幾推薦。咁聖子我頭先食咗一打添啊！咁龍蝦都食咗4隻，都 OK 啊，回晒本啦係嘛都，咁埋單410幾，係咪410幾啊？是但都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咁 OK 嘅，我覺得唔錯嘅，大家有興趣就過嚟試下啦，係啦。
咁啊，呢條片去到呢一度啦，記得訂閱我哋 channel、like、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